香港高樓大廈林立，聯繫住香港嘅經濟脈搏。為咗得到更加好嘅防火保障，商戶同物業管理公司可以考慮安裝 NOS 智能煙霧感應器。同傳統消防系統唔同 ，NOS 智能煙霧感應器採用全無線設計，當偵測到煙霧就會自動發出手機警報同埋定位火警，配合埋 NOS 應用程式就可以實時遙距監控警報器狀態，幫我哋遇到事故嘅時候快速應變，爭取時間滅火逃生。除咗提供保障之外 ，NOS 仲配備5年壽命電池，即裝即用，方便實用，即刻瀏覽 NOS 網址啦！